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嚟緊就係母親節啦，我哋今日帶嚟講關於媽咪嘅故事，就係小蝌蚪揾媽媽。小蝌蚪啱啱出世嘅時候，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媽媽，唔知到底佢嘅媽媽係咩嘅樣嘅咧？我哋就嚟睇下呢個故事啊。小蝌蚪揾媽媽，春天嚟到啦，池塘裡面有好多小小嘅黑點點啊，喺度噗嚕噗嚕噗嚕咁樣喐緊啊！慢慢呢啲黑點點竟然生咗條尾巴出嚟啊，就變成咗小蝌蚪啦。小朋友啊，呢度有幾多隻小蝌蚪啊？我哋一齊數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冇錯啦，有10隻小蝌蚪喎。你哋小蝌蚪喺池塘裡面游嚟游去，游嚟游去。佢哋突然間就諗啦，我哋嘅媽媽到底喺邊度啊？佢哋就喺池塘揾啊揾，揾啊揾，揾唔到喎。佢哋就決定要去啲遠啲嘅地方啦。所以咧，小蝌蚪就排成一條小小嘅隊伍，然後向前出發，就一直問啦：媽媽，媽媽，你喺邊度啊？因為咧，今日係母親節啊，小蝌蚪好想見到佢哋媽媽，然後親口同佢哋媽媽講一聲：媽媽，我愛你啊！咁喺小蝌蚪游啊游啊游嘅時候，佢哋見到隻動物啊！呢隻係咩動物嚟㗎？冇錯啦，係鴨媽媽同帶住鴨仔喺水上面游緊水啊！鴨媽媽係點樣叫㗎？鴨鴨，冇錯啦。鴨媽媽，鴨媽媽，你係咪我哋嘅媽媽？我哋而家揾緊我哋嘅媽媽。小蝌蚪就問鴨媽媽啦，鴨媽媽係咪小蝌蚪嘅媽媽？BB，唔係啊，鴨媽媽就話啦，鴨鴨，我唔係你哋媽媽。然後繼續話，你哋嘅媽媽有好大隻眼睛，而且會喺水裡面游，亦都會喺岸上面跳㗎。小蝌蚪就諗，到底大眼睛嘅媽媽係點樣嘅咧？然後佢哋都好乖咁同鴨媽媽講，唔該晒你啊，鴨媽媽，多謝你話俾我哋聽媽媽係點嘅樣㗎。然後咧，小蝌蚪就繼續佢哋嘅冒險咯，就繼續游啊游，游啊游。咦，望下，今次小蝌蚪遇到邊個咧？冇錯啦，佢遇到魚媽媽同埋魚 BB 啊！小蝌蚪就去問魚媽媽啦：魚媽媽，魚媽媽，你係咪我哋嘅媽媽啊？然後魚媽媽就好溫柔咁話啦：我唔係你哋媽媽啊！你哋嘅媽媽有4隻腳，而且大個咗之後，你哋條尾都會唔見咗㗎。小蝌蚪又諗啊諗，就話：媽媽原來有4隻腳㗎啦，佢隻腳係擺喺邊個位嘅咧？然後好乖嘅小蝌蚪亦都問下魚媽媽，就話啦：我哋大個咗之後，係咪會變到唔一樣㗎？會唔會都仲係黑掹掹，定係會變顏色㗎？小蝌蚪望住自己條尾，就覺得好神奇啦！點解條尾巴會唔見咗嘅？跟住小蝌蚪繼續游啊游，繼續去揾媽媽嘅歷險啦。喺游下游嘅途中，佢見到啲咩啊？呢個係咩動物咧？冇錯啦，佢見到烏龜媽媽帶住烏龜 BB 慢慢咁樣爬過嚟啊！佢就即刻問烏龜媽媽啦：烏龜媽媽，烏龜媽媽，你係咪我哋媽媽啊？小朋友啊，烏龜媽媽係咪小蝌蚪嘅媽媽？烏龜媽媽就笑住話啦：我唔係你哋媽媽啊！你哋媽媽係着住綠色嘅衣服，即係佢係綠色嘅，而且仲會呱呱咁樣叫㗎。呱呱叫，仲有綠色嘅衫。小蝌蚪又諗下咯噃。綠色嘅衫，呱呱叫。我哋去再揾下啦。唔該晒你啊，烏龜媽媽。
小蝌蚪一日一日咁樣慢慢長大，而且佢開始生咗隻後腳出嚟啦。之後又過咗一段時間，佢隻顏色都變咗啦。你睇下，哇！佢條小尾巴慢慢變短，而且佢生咗4隻腳出嚟啊！有2隻後腳，2隻前腳。而家小蝌蚪就變成小青蛙啦。你望下佢條尾有冇？而家仲係咪度啊？係啦，仲有少少喺度，都未完全收埋晒嘅。哇！我哋大個啦，我哋就嚟要搵到媽媽啦。小青蛙好開心咁跳下跳下。喺呢個時候，喺荷葉突然間傳來咗一個聲音：呱呱呱呱呱呱。當小青蛙望過去，咦？佢見到隻綠色冇尾巴嘅大青蛙啊！佢哋就話啦：咦？佢有大大嘅眼睛，咦？佢有4隻腳㗎喎。佢正在好溫柔，呢隻大青蛙好溫柔咁樣望住小青蛙佢哋。小青蛙就問啦：呱呱，你係咪我哋嘅媽媽啊？係啦，呢個時候青蛙媽媽打開隻手，然後笑住咁話啦：哎呀，我嘅乖仔乖女，我就係你哋嘅媽媽啦！終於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小青蛙成功啦，搵到佢哋嘅媽媽啦。小青蛙好開心咁樣跳到媽媽嘅身邊，就同媽媽講啦：媽媽，我哋終於搵到你啦！青蛙媽媽亦都話：呱呱，你哋大個仔大個女啦，媽媽都好開心。你哋而家已經由小蝌蚪變成小青蛙啦。最終小青蛙終於可以親口同青蛙媽媽講一句：媽媽，我愛你呀！好啦，今日小蝌蚪搵媽媽嘅故事就去到呢度啦。最後小蝌蚪嘅媽媽係邊個啊？冇錯啦，就係青蛙媽媽啦。好，咁我哋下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